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by 啊！我哋今日嚟到銅鑼灣，去試一間米芝蓮咧推介咗好多年嘅食店，而且咧更加改良咗鹵水嘅秘方，去迎合年輕人嘅口味。不過我哋今日睇下有啲咩好食啦！今日唔減肥，大家跟我嚟 ，Let's go！ 咁我哋今集嘅嘉賓咧就非常之犀利喎，佢寫呢個美食評論咧就非常之了得啊！咁不如我哋一齊歡迎你，方曉嵐師母。你好，我係方曉嵐，我係個飲食文化作家。咦，咁呢道菜咧就係鹵水拼盤啦。咦，你聞到好大陣香味咧，搬入嚟嘅時候，好香，好想食。因為咧，我聽師傅講咧，好似有少少特別，佢啲葱油咧就滲咗上面搽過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個鵝片，哇！佢做到肥瘦都好均勻嘅呢個鵝片。係啊，好過鵝油啊。因為鵝油咧就會好肥啊。而家你覺唔覺得係唔會覺得好肥膩嘅嗰種感覺？唔覺得？而且佢好香。啲葱油一定係好靚。呢幾片肉係最滑，呢幾片肉係咩肉咧？喺呢度位，內髀啊，內髀內一肉，鵝髀內一肉，最滑最嫩最好味嘅。而且咧，其實咧，我食鹵水咧，我好驚，我好驚佢係會好油啊，好鹹啊，好重藥材味。呢個冇嘅。仲有咧，佢面頭呢個葱油咧係非常香，所以我覺得唔錯啊呢個。咁另外咧，呢度餸嘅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呢個肚腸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條大腸入邊咧仲有條小腸喎。其實而家咧好少人做，因為功夫菜嚟嘅呢個真係。咁我哋呢啲大腸係咁嘅，焗咗嚟嘅。咁我哋咧要落啲醋落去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落啲醋落去，咁咧我哋醃一醃佢，大約半個鐘頭。半個鐘頭咧，我哋咧又咁啦，揾佢洗乾淨佢啦，咁之後咧我哋就穿腸啦，呢度嗱要吐咗落去啦，係嘛？咁啊呢度後面褪翻過嚟，咁啊為之。試下先。好豐圓啊呢個。咁如果大家觀眾咧有睇我前幾集咧，就知道我真係好中意食鵝肝啦。好正真係。唔知方小姐中唔中意食咧？我好中意食噶。哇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鵝肝，真係好飽滿啦，同埋厚切啊！我相信咧食完咧一定好滿足嘅。好好食喎呢個真係。好食又唔漏。真係好中意食鵝肝，但我驚食一兩件會好流。但係呢個食落去咧，你又唔會覺得佢好多油啊？完全冇。呢樣嘢必食。咁我哋跟住咧就要試呢度嘅王牌咯喎，就係呢個素鵝啦。佢仲話係秘製喎，唔知佢有咩咁特別咧？我哋一齊試下，俾大家睇下幾多層呢個腐皮。係好香啊！好香，而且佢個汁咧做到好入味，又唔係鹹。你可以就咁空口食，都好精彩嘅。哇！呢道菜相當興奮。我哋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個鵝翼鵝掌好大個。你攞邊個？我攞呢個，我中意食翼。哇！好大隻啊！呢個真係，你睇隻手同佢咁大隻啊，差唔多。哇！太誇張啦！咁樣食好滋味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幾大？即係冇乜儀態。長過我隻手。我聽師傅講咧，好多人就中意一大班人，每人一隻，夠滋味。嚟到呢道菜咧，咁就係煎呢個蠔餅啦。哇，好脆口啊！大家聽下啲聲。好多蠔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真係，佢裏邊最做到啲蠔咧好嫩，外面好鬆脆，但個粉咧唔會好厚。好食。呢個都係屬於呢度必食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呢個蠔好大粒啊，真係。係啊。我其實食蠔仔都食得多啦，咁大粒嘅蠔啊，第一次食啦。唔係咁大粒嚟做粥，係啊，冇錯。好鮮嫩啊啲蠔，佢連個湯底咧都好大陣嗰啲蠔嘅鮮味喺入邊。仲有大地魚啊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見到個大鯉魚，好夠料啊！即係你食咁多鹵水啊，或者其他啲炸嘢，食一個粥中和一下咧，清清淡淡，非常一流。師母，你食到咁多道菜咧，你有啲咩評價？我就好中意喺度食嘢嘅，因為佢好穩定。你話係咪佢好豪華咧？唔係，但係咧真係好實在，同埋佢好食係最緊要嘅，係咪啊？位置又好啦，咁呢幾道菜都係食得好好嘅，我覺得唔錯。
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咧佢就將個潮州菜咧，例如滷水咧改良咗，即係令到更加年青人咧去接受得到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值得學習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收藏喎。如果其他更加好食好玩嘅地方咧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我哋下一集繼續，今日唔減肥，大家跟我嚟，咁我哋一齊同觀眾講拜拜啦，拜拜。